大家好，我係束校長。今日咧好開心啦，就嚟到一間非常之靚嘅學校。嗱，雖然學校嘅歷史咧就有55年，但係呢個校舍咧就得大概10幾年嘅啫。咁咧就係喺我哋葵青區啦，石梨聖若望天主教小學。咁喺呢一處啦，頭先我哋由頂樓一路去到地下嘅時候啦，其實有好多好靚嘅地方。咁啊，一個 V 字形嘅學校嘅校舍，你好難想象嘅，入邊咧有好多好得意嘅嘢。再加埋咧，又有一個喺2、3樓層樓上邊起嘅一個好靚嘅籃球場啦，兼且喺地下啦又有一個好靚嘅魚池啦，係啦，有好多好靚嘅地方嘅。咁所以咧，大家有機會趁開放日啦，我唔知幾時話，陣間可能阿陳校長介紹下，咁咧就可以咧嚟參觀下，好值得嚟一嚟。好啦，咁今日同我哋分享嘅嘉賓咧就係陳寶儀校長。咁啊，我哋嘅題目啦，其實係細路仔要學一生嘅嘢嚟嘅，就係關於點樣去理財。好多時候因為咧，我哋而家啲同學仔啦，當佢哋去到用錢嘅時候，再唔需要攞錢出嚟，一張八達通嘟一聲就搞掂。根本上喺理財概念咧，若果唔由細開始掌握嘅話咧，佢都唔知道究竟錢係點嚟，錢係點用，錢係點儲，或者點樣去用咧係最好嘅。咁所以咧，先請陳校長同我哋分享下作為一個幼稚園家長同埋小學家長，佢應該點樣去到裝備佢嘅孩子，去到學識理財。係，大家好啊！咁我係陳寶儀校長啦。咁我點解會揀呢個題目去講嘅咧？咁其實咧好特別咧，就係我個屋企有個小朋友咧，咁咧佢喺讀書嘅時候咧，因為佢嗰個學生證咧，其實就好似八達通咁樣用嘅，即係可以喺學校嗰度咧，即係去付款去買嘢咁樣。咁嗰陣時咧就佢要買嗰個校呔啊，係啦，咁就話俾佢知你可以攞咗學生證咧喺學校嗰度咧，即係拍一拍咁樣就可以即係買翻個校呔㗎啦咁樣。咁咧就放學嘅時候咧，佢買咗2個校呔翻嚟，係啦。咁佢就我哋話點解你要買2個咧？佢話因為唔使用錢嘅，咁咧而呢個校呔咧好靚，佢想買1個咧俾細路咁樣。咁我嗰下就覺得真係要教佢一啲理財嘅概念啦。因為喺而家呢個世代咧，其實同我哋嗰陣時係好唔同。我哋嗰陣時係真係有錢啊，係可以即係落銀包去數啊咁樣。咁但係而家咧就係一個電子支付嘅一個嘅世代啦，佢哋可能八達通嘟一嘟咁就已經俾咗，即係對於即係金錢嗰個概念咧，即係唔係好即係找得好緊啊。咁同埋可能電子支付啊，好多網上嘅購物啊，咁同埋而家有啲佢哋玩遊戲嘅電子課金啦咁樣，甚至係一啲社交平台，我哋講緊就係可能有啲打賞嘅文化咁樣，咁咧即係都會令到小朋友會覺得其實金錢咧係只不過係一堆嘅數字啊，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嗰陣時咁樣係一啲實體嘅，太虛擬啦，係啦，即係會識得去珍惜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覺得理財咧，其實都要由家庭嗰度去開始啦。咁屋企人咧，其實咧，我哋作為中國人咧，有時候我哋係即係唔會好敢咧去講即係講到錢呢一樣嘢，好似即係好市儈啊咁樣。咁但係咧，實際上我哋都要教小朋友咧，即係喺金錢上面點樣可以係用理財一個嘅概念啦，亦都係做翻呢一個嘅價值教育啦。應該我哋都要讓小朋友去知道，譬如呢個月其實屋企嘅支出有啲乜嘢啦，譬如係水費啦、電費啦，跟住剩翻嘅錢可能係就要買餸噶咯喎。咁呢啲錢其實個來源喺邊一度嘅咧？可能就係屋企人好辛苦、好努力咁樣去賺錢翻嚟嘅咁樣樣。咁所以咧，要讓小朋友知道咧，其實錢咧唔係天上邊跌落嚟嘅。咁嗰個八達通唔會無端端嘟下就會有錢出嘅，係啦。咁所以咧就係要即係真係要讓佢哋知道，其實金錢咧係要靠努力啦，要用時間同埋責任咧係換取翻嚟。咁所以咧都希望小朋友可以參與呢個家庭嗰個理財嘅活動，讓佢哋咧去識得點樣去取捨。邊啲係佢哋想要嘅，邊啲係真正需要嘅，咁佢哋要做一個權衡啦。而且啲享樂方面嘅活動啦，或者係買一啲佢哋嘅玩具咧，係即係需要一個延遲嘅一個嘅概念。冇錯，所以就係理財，其實我哋話係小朋友佢係規劃人生嘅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咁我記得咧，我媽媽都有講過咧，就係佢有個朋友嘅女啊。咁雖然好耐之前，不過咧我哋講緊就係話佢5000蚊嘅收入咧。係可以買到240倍嘅樓嘅，
即係買到100幾萬嘅樓。但係嗰陣時佢講緊佢嘅收入係5000蚊，即係相比起而家大概係15000蚊嘅收入啦，都可以買到300幾萬嘅樓。咁其實係真係可以做到嘅，即係呢啲我哋話一啲理財做好佢嘅規劃咧，其實係幫佢去做好佢自己嘅人生規劃。咁所以我哋都係鼓勵家長啦，即係去做好佢自己點樣去教識小朋友係做好一個嘅理財啦咁樣。咁如果譬如小朋友佢真係可能衝動去買咗啲嘢啊，又或者喺網上可能買咗啲假嘅貨物啊咁樣，或者係俾人誘導佢即係付款咁樣。咁我哋其實都可以利用呢啲咁嘅機會咧，嚟到去教翻個小朋友點樣可以係下次去做得好啲啦，或者係點樣可以係比較成熟啲去處理佢自己嘅金錢啦。咁就唔好用一個即係責備佢嘅一個嘅心態咯。咁樣係可以幫到小朋友咧，即係喺呢個網絡世界裏邊咧，可以自處啊喺呢個網絡世界。而家長咧亦都可以即係藉住一啲理財嘅教育咧，嚟到幫助小朋友咧點樣去保護翻佢自己啦咁樣。咁例如就係話可能信用卡嘅資料啦，唔好立亂去泄露俾其他人知啦。小心一啲詐騙啦，尤其是而家好多啲即係 AI 嘅影像啊，即係都可以令到小朋友即係可能以為一啲事物係真嘅咁樣。咁亦都可以了解多啲，譬如佢哋喺網上平台佢哋嘅付款嘅條款啦咁樣。咁係喺佢哋可能日後大個佢識得賺錢之餘，佢識得去使錢啦，並且咧識得保護佢自己咯。咁家長方面咧，其實好多研究咧都有指出咧，就係話屋企嗰個嘅消費嘅態度咧，其實咧都係決定小朋友嗰個理財觀啦，同埋佢哋嘅價值觀嘅。咁我哋話，如果家長佢自己都識得去規劃佢自己嘅支出啦，識得去注重儲蓄啦，珍惜用錢啦，咁細路仔咧，佢其實咧都會認為即係節制用錢，同埋去規劃佢嗰個財務咧，呢啲其實都係理所當然。咁所以即係家庭嗰個教育咧，即係都會係行先嘅。咁而學校方面咧，其實我哋都會配合翻家長啦。我哋喺課程裏邊咧，其實都會有一啲理財嘅教育去俾翻我哋嘅小朋友啦，同埋我哋都會有一啲理財嘅講座咧，去俾我哋嘅家長。咁希望咧就係由家庭啦延伸佢哋理財嘅學習咧，延伸到去學校啦，咁形成一個比較連貫啲嘅一個嘅教育網絡咁樣，咁嚟到去幫小朋友咧去培養佢識得去理財嘅一個概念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覺得我哋要從小咧去培養小朋友咧金錢以外嘅一啲嘅價值。咁例如話我哋理財咧，其實唔係淨係管錢嘅喎，咁其實咧都係要懂得點樣去生活啦。咁係咪話錢係萬能嘅咧？我哋當然係知道唔係啦。咁錢只不過係一個嘅工具啦。咁係最重要嘅咧，就係我哋知唔知道喺生活裏邊點樣可以好好咁樣去生活？同屋企人嘅相處，同其他朋友嘅相處，同埋建立起自己嘅一個健康嘅生活啦。咁其實學校啦，同埋家長啦，其實係可以透過分享啦，或者係一啲做義工嘅體驗啦，甚至乎一啲慈善嘅捐款啦。尤其是我哋作為天主教嘅學校咧，我哋都係關顧一啲比較弱勢嘅社群啦。冇錯。咁可以係透過去幫助有需要嘅人，或者係捐助俾有需要嘅機構，咁咧係讓我哋嘅小朋友咧識得係使用錢方面，佢哋都識得去做好佢嘅儲蓄啦，同埋去分享佢自己所有嘅俾人。咁我相信咧喺咁樣咧可以幫助到我哋嘅小朋友咧，即係佢點樣去好好規劃佢嘅人生。同埋好多時候我哋喺呢個父親節啦、母親節啦，咁我哋學校嘅傳統咧，即係其實都會有一啲嘅小禮物咧，係由我哋嘅小朋友咧親自去做翻俾佢哋嘅家長。咁我哋都希望咧，藉住佢自己動手做啦，呢啲嘅禮物啦，咁讓佢哋咧知道其實好多嘢唔係一定要我哋用錢去解決嘅。有時候佢哋嘅心思啦，又或者係佢哋嘅創意咧，其實咧可能比佢哋去買一個禮物翻嚟咧，更加令到父母去開心，同埋去珍惜咯。好多謝陳校長咧，頭先分享咗一個好深亦都好闊嘅一個題目，因為咧即係正正喺中學生同埋小學生都好相似嘅，就係佢哋有時啲學生都真係唔係好知嘅錢嘅來源係點樣嚇。咁但係當然去到中學生啦，我哋會建議家長啦，可以係真係可以再放膽啲，甚至真係可以開埋少少家庭會議啊，即係俾佢知即係每一個月大家其實嗱屋企嗰嚿錢來自係有啲乜嘢嘅來源嘅，可能爸爸嘅、媽媽嘅定點樣。咁跟住咧，其實成嚿錢有幾多啦？係可能去咗屋基本開支即係燈油火蠟，有幾多啦？係去咗即係平常嘅大家嘅飲用食諸如此類，又兼且咧有幾多咧去咗大家學習各樣嘢，甚至可能幾多消費，俾佢哋知咧。其實原來真係嗰個來源咧，正正頭先陳校長講，
由佢哋就咁嘟嗰下，完全一無所知，佢發覺原來背後係好多人做緊嘢。而兼且咧，當分晒學落去嘅時間咧，其實屋企人唔單止話淨係照顧而家，係兼且咧仲要照顧咧，其實佢哋嘅將來。咁而家呢一刻啦，佢點消費？啱啱頭先陳校長分享過就係、即係要教導細路仔點樣去到有啲咩係想要，同埋有啲係需要。咁而家其實淘寶世界咧，好多謝國家有呢一個咁好嘅一個嘅資源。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又見到喎，有而家好多年青人咧，當我手機篤嘅時間，哇抵喎就撳，抵喎撳，跟住去攞貨。個過程間，因為佢冇咗開始賺錢嗰 part，就淨係去到使錢買嗰刻，嗰個嘅享樂就喺晒度啦。但係就冇咗之前嗰 part 咧，其實咧令到佢有個錯覺㗎。咁所以咧，其實即係當家長咧同佢開家庭會議嘅時候啦，咁當然啦，都視乎翻嗰個仔女嗰個嘅敏感度同埋嗰個接收度。事實上，當如果到中學嘅時間咧，佢開始識諗，亦都佢要識諗咧，就係啲錢其實屋企人佢平時做嘢可能有幾多壓力各樣，有時咧傾開偈俾佢知下。咁同埋屋企人其實嗰個財務上點樣去分配法。好啦，更加去到計劃將來。而家其實假設啱啱利是錢攞咗一嚿翻嚟啦。咁再加埋屋企人啦，可能咧有少零用錢俾佢啦。佢究竟用邊啲去到貨佢計劃？佢而家呢一實用嘅，就係頭先陳校長講，係咪真係適合要用先至用？有邊啲要儲喺將來度？係貨佢將來咩用咧咁樣？因為如果佢唔諗到將來咩用嘅時間，佢都唔知話嚟做乜。更加嘅頭先陳校長講得好就係話，佢點樣去捐，佢哋要分享。因為錢嘅意義唔係話淨係貨佢哋學生而家呢一刻嘅享受，而係話佢去到俾到佢身邊嘅人一啲嘅祝福。頭先話可能買禮物俾佢身邊嘅屋企人啦，其實佢哋而家年青人咧好多時咧好中意買禮物，不過咧就俾佢朋友好少買俾親人。但係如果呢個習慣由細個建立起上嚟時間，而佢又感受到屋企人嗰份嘅喜悅嘅話咧，佢發覺呢一個原來係屋企人嘅喜悅俾到嘅喜悅都好大嘅咁施比受更為有福啊！真係咁，所以變咗啦，好希望能夠讓到佢哋去學識去到施予，不過施予俾啲唔識嘅人。咁所以咧，其實呢個都要係由佢哋細個嘅時間咧，父母開始建立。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捐獻啦，即係俾好多譬如話宣明會啊、師大基金啊好多唔同基金嘅時候，咁佢哋受惠者咧都會有啲信、有啲相咧寄翻嚟俾佢哋嘅。咁能夠俾佢發覺原來佢所有嘅嘢能夠俾到人哋啲祝福，而嗰份錢係未必一定買到，不過錢咧可以係俾到對方一啲嘅第三世界國家，能夠可以啦換取到一啲我哋好似理所當然，但係有好多地方戰亂啦，或者係饑荒啦，原來係唔容易嘅時候，佢發覺呢個世界好大，而佢更加珍惜佢而家有嘅嘢，亦都係生命影響生命。冇錯啊！以佢自己嘅生命，佢原來可以幫到其他人，亦都讓佢覺得其實我自己都有一啲嘅價值喺度嘅喎，即係我點樣可以利用我自己嘅價值嚟到去幫助其他人咧，或者係達成其他人嘅夢想咧？除咗你自己有夢想之外，係㗎，即係我諗大家去到成年嘅時候啦。如果大家回想翻你幾時開始識理財咧，就你識揾錢嘅時候，你就會好珍惜你一嚿錢點使咁希望啦，同學仔能夠由少少養成呢個習慣，就係究竟啲錢點嚟，咁兼且可能又點樣可能儲翻嚟，再加上而家應該點使，更加重要嘅就係佢將來當面對錢嘅時候，點樣用得有意義。咁變咗咧，責任即係我哋講去了解原來父母對家庭有付出有責任，咁佢作為一個家庭嘅一份子，佢又點樣可以係即係對呢個家庭有啲責任去付出咧？咁其實即係都讓佢自細開始去明白，咁同埋呢個都係我哋中國人所講嘅一個孝順孝嘅一個嘅概念。係啊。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唔知道你哋有幾多嘅家長，你平時係俾錢俾你哋嘅家長啊？我唔知你嘅仔女知唔知？但係當如果佢發覺原來咧，爹哋媽咪佢每個月都有嚿錢係專係撥俾佢哋嘅，一個供養佢哋咧養老嘅。當佢見到咁做嘅時候，佢發覺呢個係理所當然，以後佢都應該咁做。當佢未曾識賺錢，佢要首先喺你嘅身上邊學識點用錢，點樣規劃。咁當佢日後當真係有錢喺身嘅時間，就唔會亂身行。咁希望啦，能夠讓佢從小啦，可以咧學識去到用錢。學識去到儲錢，同埋學識使錢，咁啊多謝陳校長，希望以後再揾你分享，多謝晒，唔該晒，多謝大家。